你有冇諗過中文字嘅結構其實好似砌積木咁有趣？今日我哋嚟拆解下岩呢個字啦。岩字係由山同埋石兩個部分組成嘅，呢個係一個典型嘅上下結構字，重心非常穩定。想象下有一座巨大又陡峭嘅高山，好似一頂大帽子咁企喺度，非常之有氣勢。喺山腳附近有一粒圓圓硬硬嘅石頭，佢好怕俾猛烈嘅太陽曬，熱到出晒汗。於是呢粒聰明嘅石頭就偷偷地滾到大山嘅底端躲起嚟，借大山嚟遮擋陽光。高高嘅大山喺上面蓋住，堅硬嘅石頭喺下面做穩固嘅底座，加埋就變成懸崖邊嘅岩石啦。寫呢個字嗰陣要留意，上面嘅山要穩穩陣陣咁坐喺下面石頭嘅第一橫線上面。呢個概念就好似我哋疊積木咁，上下要對齊，重心絕對唔可以偏，咁個字先會寫得靚。記住，山喺上，石喺下，重心穩定就係岩。大家快啲攞起筆試下寫啦！